明日大嶼嘅爭議咧喺香港鬧到沸沸揚揚喎，支持者又話香港有明日大嶼先發展到，反對者又話填海會帶嚟生態災難。今日我哋就嚟接續上集，睇一睇明日大嶼嘅爭議同埋佢嘅好壞處啦。大家好，揾緊台長啦！填海造地係香港以往一路以嚟嘅開發模式，不過最近嘅明日大嶼願景就出現好多嘅反對喎。我哋一連兩集嚟研究下有關填海同埋明日大嶼嘅爭議。上一集我哋講到填海嘅好處同埋壞處，今集我哋就係繼續接續上次嘅話題嚟睇一睇明日大嶼呢個案例，由佢嘅歷史啦同埋計劃嘅內容去睇一睇呢項香港最大工程嘅有關類似嘅討論。點解會有明日大嶼呢？咁呢個名詞最早喺2014年梁振英嘅施政報告入邊出現嘅。佢就話要喺大嶼山嘅東部水域填海，打造一個東大嶼都會，成為香港第3個嘅核心商業區。下任嘅特首林鄭月娥就會正式推動呢個計劃，並且目標喺2025年至2027年間開始填海，咁就喺2034年可以開始入伙啦。咁政府就喺2018年估算第一階段嘅工程就以大約6240億元嘅港幣，預計成個項目可以容納大約110萬嘅人口。咁明日大嶼嘅計劃咧，就喺交椅洲周邊填出1000公頃嘅土地，第二階段就會再喺坪洲以南、喜盈洲附近再填700公頃嘅。咁另外團結香港基金再建議填多少少，不如我哋填到2200公頃。呢個計劃同時包括喺欣澳啦、小蠔灣去填海作為房屋同埋休閒設施，同埋喺龍鼓灘填海200公頃作工業嘅用途，你去安置佔用棕地嘅工場，然後就可以發展棕地啦。咁喺規劃嘅時候，亦都有人提出可以喺長洲以南填海，重置呢個貨櫃碼頭，去騰出空間喺葵涌興建房屋嘅。咁至於交通咧，就計劃興建一條隧道連接港島嘅堅尼地城同埋大嶼山嘅北部，鐵路就由屯門經欣澳去到交椅洲，再去到港島區。長可能會再有一條路啦，由交椅洲連接大嶼山梅窩啦，同埋鐵路去連接九龍啦、梅窩啦同埋大嶼山。我哋大致背景就講到呢度啦。咁因為呢個項目之大，規劃啦、爭議咧都好多，咁所以我哋就係爭取時間啦，睇下有啲咩要討論嘅啦。第一樣嘢雖然唔係最重要嘅，但係畢竟呢度係運吉台，係講運輸嘅，咁我哋就由交通開始睇起啦。首先呢個計劃會新增2條隧道啦，分別係連接港島區，另一邊就係大嶼山北部去到掃管笏、屯門嘅一帶。咁支持者又覺得呢條第4條連接港島嘅海底隧道可以分流由大西北去港島嘅車流，由屯門或者洪水橋出發，經青龍大橋去到東大嶼都會，再去到堅尼地城一帶，咁就可以減低其他3條隧道嘅負荷。同時亦都可以提供東涌同埋機場有其他聯外通道去港島區，再加上再有一條鐵路由屯門經欣澳同埋交椅洲去到港島，就可以更加舒緩屯馬線嘅人流負荷，從而可以釋放多餘嘅交通空間去發展棕地。咁不過反對者就指出啦，上述嘅數字咧係未計算居住喺明日大嶼嘅人口嘅。咁本來東大嶼都會嘅就業機會就可能滿足唔到佢本身嘅居住人口啦。咁所以當地居民有可能需要經呢啲嘅基建出市區返工，咁車流變多啦，就可能造成隧道擠塞進退兩難。甚至由於呢個東大嶼都會咧係冇計劃優先去起去九龍嘅道路，令到當地嘅居民去九龍區嘅時候咧係必須要經港島再上九龍，或者經大嶼山北再經青馬大橋嘅。咁所以就可能會反而加劇咗3條海底隧道嘅車流量嘅問題啦。成個計劃最受爭議嘅地方應該都係造價問題啦。雖然有啲報道嘅造價唔同啦，不過我哋暫時喺呢度一錘定音。第一階段嘅交椅洲一帶，我哋 assume 係要6240億嘅港元。支持者嘅計算呢，就係香港一年 GDP 係26000億嘅港元，分工期15年啦，每年只係需要416億啫。咁只係佔咗香港 GDP 1.6%，喺財政上冇壓力嘅。更何況我哋賣地仲有收入，40萬個單位估計賣出大8400億嘅港元。計算之後啊，工程仲有得賺，係冇任何虧蝕嘅道理嘅。咁反對者就提出啦，呢個造價同政府1年嘅總開支差唔多，即係起呢個計劃已經要我政府大1年嘅錢啦。另外佢計呢個數字仲未計超支，因為政府嘅工程成日都超支㗎啦。咁綠色和平就推算啦，工程最後開支要接近1萬億港幣，比上述賣地嘅估計收入更加高啊！咁我個人再 check 嗰啲數據啦，
香港政府喺2022年嘅財政儲備有9467億嘅港幣，即係話香港而家嘅財政係足以完全完成個工程嘅，咁都係未計將來嘅稅收啦。香港每年嘅稅收大約係3000至4000億之間，所以香港嘅財政方面係 theory 上可以負荷到呢個工程嘅。不過值唔值得花呢，就各花各眼見仁見智啦。至於土地嘅供應需求咧，就有少少特別啦。我盡量幫大家整理好啲。首先 BBC 就話香港政府要4800公頃嘅土地，咁東大嶼都會只有2200公頃嘅土地啦，仍然係唔足夠嘅。然後土地供應專責小組就話2046年咧就有1206公頃嘅土地短缺，所以呢個東大嶼都係啱啱好嘅。咁就房屋供應啦，第一個階段工程預計可以提供15至26萬嘅單位。有人提出咧，香港人口增長開始放緩，可能到時候就唔使咁多單位啦。亦都有人提出，其實最後住嘅都係新移民啦，咁不如停止，唔好俾新來港人士落嚟香港比較好啦。嘅商業單位入邊咧，商業用地有400萬嘅平方公尺，但係政府推算2030年甲級寫字樓只係爭緊106萬啫。咁以上房屋同商業嘅單位需求，咁就唔詳細提啦。反正有更加多單位嘅話咧，即係有咁多人未好似原本嘅規劃咁住咯。咁如果香港冇咁多人嘅，你順勢拉低個樓價，咁嗰人更加容易租到個單位咯。如果你咁講嘅，點都有賺嘅。咁唯一土地大細嘅爭議咧，就只係填多啲會使多啲錢，破壞多啲環境。咁呢個就唔係呢個位呢個段落傾㗎啦，陣間會再講。佢喺經濟上面咧，上一段就講咗啦，佢下一段咧就講講佢嘅環境啦。有關於填海會造成嘅環境問題咧，我哋喺上一集填海嘅時候已經講過啦，所以今集我哋專注喺明日大嶼呢個 project 入邊會遇到嘅環境問題啦。明日大嶼填海區咧就喺大嶼山嘅東邊，政府就話中部嘅水域嘅海洋自然生態敏感度係相對比較低，工程之前亦都會進行環評報告去研究工程對生態啦、水流啦、水質嘅影響，亦都會喺工程對環境有不利影響嘅時候研究點樣緩解啦，或者係有啲補償嘅措施。不過有好多團體又指出，交椅洲一帶嘅生態價值豐富啦，例如綠色和平就指附近地區例如周公島有國家1級保護動物白腹海雕嘅鳥巢、包氏雙足式海北等等，咁當地有佢嘅生態價值。至於守護大嶼聯盟咧，就指出交椅洲係有珊瑚帶嘅存在。香港海豚保育學會就以港珠澳大橋工程之後，中華白海豚嘅出沒數下跌咗40成為例子。指出就算政府做咗補償嘅措施，都唔一定彌補到填海所造成嘅破壞嘅。由此可見咧，喺填海嘅同時減少當地破壞環境，或者用補償措施去減低影響嘅做法，幾乎係唔可行嘅。話說咧，政府就有提及到人工島嘅設計理念係推動城市林木同埋生物多樣性。咁喺 BBC 嘅報導見到一句奇怪嘅句子，就係由中大嘅教授伍美琴話嘅，佢就話：保護生態就唔止係保育動物嘅，咁佢所講嘅保育生態唔係為動物，其實人類都需要有良好嘅生態嘅。唔好意思，我中文太差，完全聽唔明噏乜。如果有人睇得明佢成篇文章嘅，唔好意思，可唔可以解釋俾我聽？我真係唔明。反對填海興建明日大嶼填海區嘅人呢，就有提出一個觀點，就係而家嘅氣候變化因素。而家氣候越嚟越極端啦，對香港嚟講，熱嘅時候更加熱，打風嘅時候風力更加強，加上海水嘅水位上升啦。當外國政府喺度將居民同埋發展全部搬離岸邊嘅時候，香港反而將人口搬晒上人工島嘅呢個行為呢，就俾人形容十分之反智。當颱風掠過香港嘅時候啊，海邊就會產生巨浪，尤其是人工島嘅位處深水區。如果有讀地理嘅人呢，就應該知我講咩嘅。浪咧喺岸邊比較深水嘅時候咧，形成嘅浪係會比淺水嘅時候形成嘅浪係強好多嘅。咁至於人工島上嘅居民啊，尤其是喺海邊咧，就更加容易受到湧浪嘅侵襲。對此咧，支持者就指出，湧浪咧會俾港島啦、南丫島啦同埋擔綱列島去阻隔，咁所以湧浪嘅力量已經被大大降低嘅啦。再加埋填海嘅高度咧，會比正常更加高，就可以俾海堤可以預防到海浪嘅侵襲，所以人工島實際上係冇想象中咁危險嘅。由於時間所限啦，我就冇時間再詳細講太多嘅爭議，所以就係簡單睇下啲我覺得值得一提嘅爭議啦，或者需要解決嘅一啲問題啦。咁首先同上面提到有少少關係，當填海改變咗佢嘅海岸線之後咧，水流可能會改變啦，
詳細可以睇翻我填海嗰一集，就可能影響到梅窩啦、愉景灣沙灘啦，佢哋啲山可能會俾人沖走啦，或者變成垃圾灣堆積晒入邊。第二咧就有關迪士尼樂園嘅高度限制，迪士尼咧就限制樂園附近嘅建築物高度唔可以高過某個數字嘅。譬如喺樂園入邊見到啊，有一啲冇奇幻氣氛嘅建築咧，就會影響到旅客嘅心情。根據香港01嘅報導咧，有30%嘅人工島面積嘅建築係唔可以高過80米至130米，但係等於25至40層樓，咁就會影響到最終樓宇嘅高度啦，同可居住人口噶啦。咁話說我更加順便諗到啊，迪士尼夜晚咧未放煙花嘅，會唔會造成噪音影響附近居民咧？中意睇煙花嘅除外。下一個咧係有關先填海後規劃嘅行政問題。話說咧，其實政府係未開始規劃島上面要點樣設計嘅，咁為咗加速成個計劃嘅發展速度，咁政府就諗住做咗填海先，如果喺填海嘅同時先開始規劃佢島上嘅設施。咁最尾環團斥責咧，就係容許政府變更土地用途，市民係監督唔到佢嘅設計嘅。最後就係有關質疑政府資訊唔公開透明嘅高鐵爭議。咁話說當年政府咧喺公開明日大嶼計劃之後咧，有人喺深圳前海嘅展示廳發現咗一張未來大灣區嘅公共交通運輸規劃圖，其中有一條就係由深圳前海一路駁對東大嶼都會嘅高鐵計劃。俾人質疑政府其實諗住喺人工島工程展開之後先提出，等啲港人係被逼同意工程，令人不禁懷疑香港係被內地規劃再配合翻大陸嘅發展。咁對此咧，政府就話香港同埋中國嘅政府都冇同意到，並且話呢個只係內地前海期望嘅發展方案啫。不過咁又爆出咗另一個香港被規劃嘅疑慮啦。喺香港2030加嘅資訊嘅時候，東大嶼都會嘅計劃只係一個六角形。但係喺呢個之前呢，時任發展局局長就向人大委員長指示人工島嘅模型，俾人指其實只係為咗扮東大嶼係未有規劃，實際上其實已經由內地決定好點樣發展㗎啦。香港就咁陷入咗被規劃嘅境況啦。雖然以上提到好多爭議啦，不過大致就可以簡單分為兩類，支持者就用香港發展為前提，反對者就以生態環境為前提嘅。喺明日大嶼入邊咧，因為計劃牽涉到填海啦，所以兩者幾乎係完全對立嘅。支持者多數都係上年紀啦，因為佢已經習慣咗香港係填海造地嘅發展模式。反對嘅反而係後生嘅一輩，因為佢哋更加注重環保嘅議題。再加埋香港喺10幾年嘅填海工程已經少好多啦，所以普遍年輕人咧都比較唔支持填海造地嘅。咁就希望政府可以多啲聆聽市民嘅意見啦，無論正方又好反方又好，就唔係用正反嘅人數去決定。尤其是正反兩方都委託咗2間最大嘅大學做一份民調，2份出嚟嘅結果係完全相反嘅。咁喺呢度咧，不如政府就容易發展嘅落手先，由雙方都比較支持發展棕地開始着手啦，甚至考慮用新界原居民嘅地或者粉嶺高爾夫球場嘅地發展都係一個選項嚟嘅。如果一定要採用明日大嶼方案，咁就要諗下點樣補償生態先啦，唔係後補，而係喺補償好先至開始計劃，以盡可能減少對生態嘅破壞啦。咁話說東大嶼都會多一個重要嘅工程，而喺堅尼地城填海，傳聞咧堅尼地城係唔可以填海嘅，所以政府記得唔好俾反對嘅人攞嚟做把柄啦。最後想問下各位，你支唔支持明日大嶼計劃呢？起完之後你會唔會選擇搬入去住呢？記得喺留言區分享你嘅睇法。中意可以撳個讚啦，就分享出去同埋訂閱呢個 channel。我哋下集再見啦，拜拜。